已經轉通啦，已經轉 channel。然後而家呢度，因為前面嗰度就係寧夏夜市啦。你心諗乜柒都睇唔可以放到6倍大喎，原來。再睡5分鐘。佢哋一路係咁話要嚟，所以我就跟佢哋過嚟，然之後順便睇下有冇嘢啱飲。有嘢啱飲咧就買啦。呢個好靚啊，而且很好喝。我想喝，等下。好看，耶耶耶耶耶耶！呢度先係寧夏夜市咯，原來。笑死！我終於明世界認真組織話呢度聚集係咩意思。呢個係我啱啱食嗰間腰斬，然之後而家係勁多人咯，我唔知道見唔見到個隊尾，但係咧佢好好味啦。跟住我啱啱係冇乜人，仲可以同我哋吹水啦。而家佢已經太忙啦，越嚟越多人咯。好啦，呢個係第2個咯。跟住我想講佢真係好人咯。跟住咧，佢知道我哋係香港嚟之後咧，佢就係咁喺度講廣東話。佢話袋，跟住之後佢話咩多謝靚女咁樣，好得意咯佢真係勁好人啊！救命！好就係咁。希望之後可以再見到佢，但係我覺得我哋之後唔會，因為我哋唔會再嚟。然後聽日就係最後一日啦，差唔多。唔捨得呢度，我要好好記住佢嘅味道。而家要趁熱保存佢最好嘅味道，食幾啖先，跟住翻去再食。呢個就係今日嘅收穫啦！我想講呢張抽到係幾開心，跟住咧呢個係我冇諗過台灣都有康康牙咯，但係我就買咗啦。然後因為張紙咧我要好好保管，所以我就一嚟就拆咗佢，費事佢再整巢。呢張，我好中意呢雕狼，然後呢個買俾我媽嘅。雖然我已經發誓過100次唔會再鼓吹佢買刺蝟產品，但係見到刺蝟都係會諗起佢，所以我就照樣買咗俾佢。跟住呢個係我嘅，我就廢，超得意躺平貓。跟住呢個係香港嘅，其實我主要係貪佢張牌，好靚。然後對於丁丁有一種感情，所以就咁樣。然後呢個係佢嘅裝飾完嘅袋，佢都有香康牙，OK。跟住呢就係加布喵，好重要。係啱啱俾人當保齡球嘅加布喵。半夜癲咗養鳩仔。我呢度有個愛家貓啊！你乜水啊你？你乜水啊你？快啲啦！你而家你乜水啊？你講有愛家貓？乜嘢啊？我係4條小狗。咩話？你係4條小狗變成4條蝦？嚇！我有一次，你接住佢，你接住佢，你接住佢。住啊！而家保齡球 V。好驚，俾人投訴。第2晚啦已經，唔該我聽電話，我哋會整翻啲嘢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出發啦，拜拜。我哋今日係呢個獨自出遊嘅日子，所以就大家各自各散東西。跟住我今日咧就係去台北流行音樂中心，但係其實我係冇買飛啦，咁所以我唔知道現場可唔可以買飛啦。我淨係見到現場有投票處，所以咧我就睇下會唔會買到飛。如果買唔到飛，我就不行一趟，順其自然啦。睇下到時入唔入到去啦。嘻嘻。而家已經太熱啦，已經瞬間除咗件褸，跟住我真係其實幾期待今日自己一個出嚟，因為之前冇試過自己去旅行啦，咁我都好期待，即係自己一個嘅話會係發生啲咩事。咁尤其是喺台灣，咁就安全啲啦，因為語言通啊嘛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喺台灣嚟講，我係想試下獨旅，同埋玩1日出嚟，咁又唔係全程都自己一個。咩都冇人幫，咁我覺得係幾好咯，即係呢一種安排。雖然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會想自己再嚟一次台灣啊。最後1日啦，勁唔捨得咯。但係我想講，我行咗咁多日啦，我依然都係好唔慣佢呢條路，好遠、好曬、好熱。下次真係要揀間近啲市中心嘅酒店，真係唔得咯，太熱啦。所以講呢一支咧，我係用咗2-3日啦，即係前嗰幾日買嗰支咧，
我真係好中意佢咯，又靚啦隻色，然之後又唔卡唇紋啦，仲要係台灣松本清限定啦。佢仲要係唔難聞咯，即係有一啲咧係佢唔小心舐到會好苦咯，跟住呢個唔會咯。我真係買啱嘢，真係超中意呢一支黐線。大家嚟台灣記得買，笑死！好啦，我諗我應該就嚟到啦，但係咧我想講佢嗰度入面咧應該係唔俾錄影啊，所以咧我就冇得拍片，我淨係可以影相。我入去睇下有冇飛賣先，希望有啦。太好啦，買到飛啦！好啦，已經睇完展啦，超級正，係咯。跟住而家就翻嚟啦。我係嘗試爭取咗好多時間同埋好社恐咁樣問人哋可以幫我影相啊，跟住我自己都自拍咗好多啦，咁所以就係啦，我覺得都好圓滿，而且我的確冇後悔嚟，我真係好正咯呢度，即係我係真係好欣賞佢哋係會專門搞一個咁樣嘅嘢，係攞嚟記錄啲音樂，台灣嘅流行音樂，即係香港係絕對冇啲咁嘅嘢啦，但係我哋呢邊係有，即係唔係我哋呢邊，我哋呢邊即係台灣呢邊有，所以我係覺得好欣賞。下一站就去食鳳梨酥，係咪爾山丘嘅鳳梨酥？我真係勁中意，所以就而家去緊佢門市。哇！見到隻死老鼠，好驚。好，而家睇下喺邊先，應該差唔多到，行到咁。哦，我見到啦，而家要揾辦法過去。好，咁就我陣間入去睇下爬唔爬啦。拜。勁靚咯！呢度真係超有格調的雪。問咗佢試食呢個鳳梨酥，笑死！主要係佢真係好好食，跟住我好想而家即刻食，但係我買嘅話就冇得而家食，笑死！買咗啦，最後都係一個15個裝啦，同埋6個裝，跟住我發覺個袋好靚咯，黐線！然後呢個牌，其實我真係覺得佢哋 logo 好得意咯，勁正。OK， 而家走啦。我冇諗過我留喺度係咁快走咯，因為我本身諗住喺度打下卡啦，又或者係 chill 下啦。但係咧，我發覺我好社恐啦，跟住佢嗰一陣子係好多人啦，所以咧我就唔夠膽留喺嗰度咁耐，咁我就走咗先。而家就去埋幾米嘅月亮車站，咁我去得切就去埋啦，然之後就會合翻佢哋啦，就係咁啦。我發覺咧呢啲地下街咧有好多嗰啲鏡啦，跟住啲人咧係會喺度練跳舞喎，係超正咯！我好想生活喺呢度喎。我仲想買杯 Starbucks 先過去啦，一出閘就見到 Starbucks， 太好啦！佢呢度係超靚咯，然後呢個時候係冇人嘅，所以趁冇人嘅時候我就唔社恐，即係拍下先。因為我細個成日都以為呢度有個人，成日都嚇一跳咯，每次經過笑死。其實呢一個真係幾有心思。係熊仔，應該係有個鏡喺度㗎，好靚啊！好正啊！黐線，勁靚喎 ！My God！好咯，我要開始去打卡程序啦，笑死！可以教個 Y angle 睇下。我哋而家喺西門町，然之後去食冇老鍋，但係好貴。好啦，其實佢哋應該係好食，但係我哋冇錢。係我哋負擔唔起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出咗嚟，因為快車着趕應該好大機會會我哋食完就閂門，所以我哋咧就而家去定先啦。就咁啦，拜。拜拜。買咗啦！兩條友加埋仔差唔多2000台幣耶！超晒budget啦耶！因為好想食嗰個叫咩啊？肉卷。雞腿卷，同埋食個肉夾饃，所以又回來咯。矛盾嘅出口。呢度觀光夜市啊！佢哋有觀光夜市啊！佢哋有觀光夜市。應該係頭同尾。可能係咯，唔知佢邊個好。呢個真係好好味咯，佢個脆皮真係超好味。衝動消費買咗6個，
因為我哋3個人唔夠食，跟住帶佢6個底啲喎。我得 K 條攞嚟食咯。咁就買咗6個。可以啊，反正我哋唔會食晒咁多個啦，定。然之後呢度係等緊肉夾饃。嘻嘻，我哋又嗌咗2個，我都會已經夠我哋食咯，其實咁多。呢個係第幾杯啦？第7、第8杯啦。因為 Java Trip 好似係第7杯，咁呢個第8杯啦已經，大啲。係啊，啲嘢飲真係太平。咁我而家翻去。呢度幾多？15蚊一杯咁大杯嘅東西，即係唔飲都唔得啦，唔合乎天理咯。我哋呢個突然之間喺度同你 call 啦，跟住而家 call 完啦，你知我哋要嚟影翻張相先，因為我哋太少。誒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啊 Kelly 嚟㗎 ，Kelly。啱啱先送走 Abby， 我哋3個影張相先，等一陣。嚟。走咗咩事？又 hi。讓那對象如明時會再見好嗎？都別過孩子的遇見就要歸家，如任性小孩，可瘋癲過，到處放肆去攀爬，同路霸到世界，最遠的邊界，一起上路不要躲影怕。原來呢度有美山丘嘅 pop-up store。走啦！機場。難過啊！這裏是機場。最後一杯珍珠奶茶了，最後一個膠飲管嘅珍珠奶茶。係我哋嘅登機閘口啦。今次我記得啦，我要拍埋個 outro， 所以咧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